呀，真係好唔好意思啦！剛剛直播之後，我其實都唔知幾時部機停咗，咁然後就個直播斷咗。咁當然啦，我又冇開住另一部機，所以就變咗咧睇唔到個直播原來斷咗線啦咁樣。咁其實今日係想教翻咧我哋上堂嘅時候呢個 Pilates 波咧一啲動作啦咁樣。咁可能大家都對呢嚿嘢都幾陌生下嘅，咁就你可以邊度買到咧？咁香港有得買啦，係啊，咁就滴咩龍嗰度啦，咁或者係淘 XO 啦咁樣啦，咁你自己諗啦，係啦，咁你打迷你瑜伽球或者普拉提球都有㗎啦，而家因為Pilates出名咗嘛，即係你喺某個網站嗰度咧打瑜伽咧係咩運動工具都會係撚住佢嘅。咁係啦，講翻呢個波啦。咁如果你話你冇乜點接觸過咧，咁可以睇下個 size 遮住佢招牌先，因為同我冇關係。呢個20cm 咧就比較適合大部分人使用啦。咁同埋個波我哋唔會幫到最長嘅。咁我幾中意用呢個波咧，因為咧呢個波佢係可以練好多嘢啦。咁有一練呢個柔軟度啦，即係你可以幫助你伸展啦，同埋做 spot massage 啦。咁仲有就係練核心肌力啦。今日最主要係想講翻核心個 part 嘅，係啦。咁我哋就事不宜遲啦。咁第一個部分咧就係今日上堂嘅時候啦。咁大家咧咁就即係我會叫佢哋啦，即係我啲學生啦，咁就去喐下呢個髖關節先啦。咁因為呢個波好鬼舒服㗎嘛，你晾住，咁你不自覺你就會摁下摁下咁樣嘅啦。咁可以引發咗你咧，佢會做多啲呢個 hip mobility 嘅練習。咁啦，咁呢個就係初階啦。咁啊 advanced 啲咧，即係大家再做難啲咧，就係你將呢個手咧就晾住喺個瑜伽席度啦。咁然後你嘅腳都仲喺地下嘅，不過你 pat 就已經唔喺地下啦，你見到更上一層樓咁樣啦。咁最終極咧就係升起隻腳嘅。咁升起隻腳咧，咁首先咧就係要維持穩定先嘅。你有穩定咗先有得你操控佢嘅意思係咩咧？即係話你而家見到我咧開始停咗落嚟啦。咁停咗落嚟咧，咁盤骨咧其實比較咧係垂直於地面嘅。咁如果你盤骨倒後就會引發你想跌後啦。咁其實先頭叫即係啲學生係咁樣喐嘅意思，就係話你喐到某一個位，咁你一定揾到一個位咧，你停咗落嚟嘅。即係譬如如果你失控咗，你就係你轉唔切個盤骨去翻一個 steady 穩定嘅位置嘛。咁所以就先由瘋狂喐咧，其實就係要令到你即係盤骨嗰個穩定程度嘅敏感度係高啲，即係你好似個水平儀咁樣咧，你一知道嗰個位咧過咗個位㗎啦，唔啱位㗎啦，你就要停啦，係啦。咁但係好多人都唔係好似我咁樣咧，而家即係停低咗喺度啦，即係話停就停，話喐就喐嘅要，係啊，即係而家喐翻去你睇啦，係啦。咁要唔喐就唔喐，咁你如果你唔喐的時候，你仲可以做多啲即係其他動作啦，或者你係做啲即係開合腿咁樣咧。咁當然就係要練啦，係咪啊？咁呢個係第一 part 啦。咁第二 part 咧就係同個 core 都又係有關係嘅。咁咧就係要啲學員啦，咁就要用隻腳就係擲住呢個 Pilates ball。咁就手就係用 tabletop position 啦，膊頭對翻手腕啦。咁跟住核心收緊啦，跟住然後就升起你嘅膝頭哥啦。咁膝頭哥個位置咧就喺個臀部垂直對落嘅。咁如果你穩定到咧，咁當然要做多少少嘢啦，譬如你要褪前啦、褪後啦。咁如果你即係問我褪前褪後咁有咩嘢可以睇到咧？咁其實而家我就褪得唔好，因為嗰個波冇 set 靚咗佢個中間位置。咁例如呢個我哋個平時個瑜伽席啦，咁呢條直線嘅嘛，咁我哋個波喺條直線上邊要行走，咁即係話你兩邊嘅腹肌要用得即係好平均咁先至可以令到個波行翻一條直線。如果唔係就好似先頭咁樣有時斜斜地咁樣啦，咁就當然啦，即係本身個波你擺喺個腳嘅下邊嘅時候，你都要穩定咗，你先至開始喐咯。咁就即係呢個係第一個練習啦。所以先頭咁譬如你係啦，重作啦，重做翻呢個位係啦。咁你可以就如果你隻冇直線嘅，咁你就自己揾啲工具去令到你知道嗰條直線啦。
咁所以個膝頭哥之後咧，咁啊今次就即係行翻條靚仔嘅直線啦。嗱，咁呢個係第一個練習啦。咁啊今日冇做嘅，因為佢哋之前做過。係啊。咁第二個練習咧，咁啊係第二班我先至叫佢哋試下加嚿磚，因為咧佢哋好似唔係好對到個 pat pat 垂直對膝蓋嗰個位啦。咁啊索性你咁啦，咁你就即係升起個膝頭哥啦。咁我就要佢哋咧將個腿擺向左右兩邊。咁你唔可以即係撞冧咗嚿磚。如果你撞冧咗嚿磚咧，意味住咧你嘅膝頭哥咧即係去咗，即係離開咗個垂直面啦。係啦，就係咁咯。咁呢兩個練習我都覺得幾好玩嘅，係啊。咁就係一定要配合而家流行嘅 reformer 啦，即係一個係 Pilates 工具嚟㗎嘛。咁第二個即係用途就係攞嚟做 stretching 啦。咁我有一個 stretching 係幾中意嘅，就係一個瞓側嘅動作啦。咁瞓側咗之後，咁就個頭，如果你覺得條頸係拉住嘅，你可以加啲墊啦。咁跟住就將你嘅手即係拉去貼近耳仔啦。然後咧就將你嘅手咧拉後去，盡量貼耳，然後撥翻去個大髀度。咁呢個一拉咧，就個膊頭、胸口啊，尤其是你即係呢隻手舉起嘅一邊，到個胸椎，甚至乎落到去個坐喺地下嗰邊嘅盤骨呢一條 sling 就可以好好咁拉伸嘅。咁就因為個波其實好 fit 到任何腰骨狀況嘅朋友，即係當你有隻椎膝彎你都做到，就唔會話你晾住喺個 forward 度就覺得好揞住唔舒服咯。咁呢個你可以試下，就係即係有呢個波你就即係撥5次啦，5至8次我覺得會比較好啲，因為即係你每一次你會 feel 到呢啲拉伸係會比上一次更加即係 stretch out 到。咁第二個咧就係要瞓低嘅。咁瞓低我即係強烈建議大家係用呢個安全版本啦。咁你安全程度係會倍增嘅，因為咧好多人咧見到咁不如我坐低挨落去啦，咁通常挨落去就會變成咗 high curve extension 你條腰，但係你又挨唔到咧，之後就成個頭撞咗落地。係啦，咁咧呢個咧，咁我哋譬如即係攝咗個波喺個腰度啦，咁你就可以即係自己咁個擰下。咁第二樣嘢咧就係你可以拉長你雙腳，跟住你就將你嘅雙手都拉高咧，咁令到呢一度你可以好好咁 open 得嚟，你又唔使自己用即係背腹肌嘅力量去做嗰個 back extension， 因為有時有啲朋友真係腰骨痛，其實佢哋又唔可以唔做背彎，咁但係好多時一做背彎俾咗啲壓力落條腰骨度，咁但係點解決咧？咁我就好中意用呢個波啦，因為即係呢個波佢可以減低咗你嘅腰骨嘅壓力嘅同時，你又都可以做翻前面嘅 opening， 因為唔可以話條腰端高攤位嘅。咁你見到我度跌緊個身去左右兩邊啦，咁就係啦，即係你可以拉長到你呢個側邊啲位置。咁你離開呢個動作當然就優雅啲，你就高翻隻腳掹翻走個波啦。因為如果即係就咁碌落嚟都唔係唔得嘅，咁樣肉酸啲。咁最後咧就我呢個都幾中意嘅，就係一個 massage 啦。咁你就可以將個波咧就係放喺你嘅腹部嗰度啦，咁然後就按住個波咁樣做一啲輕輕嘅按摩咯。咁按腹就即係都好多益處啦，就幫助你即係啲消化啊，同埋腸部嘅蠕動啦。如果你有一啲排泄排便嘅問題嘅話，呢個好尷尬。但係即係通常有啲朋友遇上呢個狀況嘅，發現自己都係會做呢個撳嗰個嘅腹部按摩㗎嘛。咁其實佢幾好嘅，因為你即係如果你好怕人手直接按落去咧，你呢個係可以隔絕咗呢一個嘅障礙咯，係啦。咁今日就好輕輕即係 recap 翻我哋上堂用呢個 Pilates 波嘅一啲嘅即係介紹啦咁樣。咁其實唔係好完整嘅，但係如果你真係好有興趣，想好好咁樣學，咁當然就可以跟我學啦。咁我哋嘅官方網站就已經有齊各班嘅資料啦。其實你去邊一班咧，你都會有機會係學到呢一樣嘢嘅，因為咧我哋堂都會教唔同嘅工具。咁即係我希望用唔同嘅工具去幫到唔同嘅人嘅身體狀況啦。因為你可能 A 工具你唔係好
幫到你，咁啊用 B 啦，咁啊ABC 你都用得係可以幫到你嘅，梗係更好啦咁樣，咁就係咁樣就係咁多啦咁樣，係啦，咁啊本來直播嚟嘅呢個，不過唔知點解個 IG 直播停咗，又當然我冇睇到，因為我今日冇開到另一部手機，就冇睇住個 IG 有冇 stop 到咁樣。咁個 connection 有問題，咁唯有就直接上 YouTube 啦，係啦，咁啊亦都希望大家啦，就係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 啦，咁仲有我哋近排咧，因為入圍咗咧，賽馬會咧一個即係關於長者嘅服務嘅活動啦，咁有個投票嘅，咁就係啊，我哋呢幾日都成日叫大家去投票啦，咁投票期咧就係去到7月18號，係啦，做 deadline 好似係，就好多嘢都唔記得咗。咁大家上翻我哋嘅 Facebook 啦同 IG 咧就去留意下啦。咁又就幫我哋投下一票支持下我哋啦。咁好多謝大家嘅收睇，唔該晒。